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382尺居屋單位裝修。村3、4人單位，咁啊現場咧就做緊裝修嘅，我哋嘅進度咧就去到埋尾啦。咁啊呢邊做廚房啦，同樣一樣嘅，做咗一個舒適嘅呢就對比，下邊嘅係楓木啦，上邊係白色嘅。咁啊客人就未搬電器啦，我哋依家係工程埋尾嘅狀態。咁至於廁所呢邊咧，一樣改咗個 PD 門，咁啊呢邊咧做個間外嘅啦，可以令到成套呢個廁所櫃咧可以做個完整嘅。咁啊呢側邊咧就有一個好嘅沙口，就係包翻條木。咁我哋啲木咧係 ENF 嘅，做咗防潮防霉處理嘅啦。咁打埋玻璃膠出口就好靚。咁啊鏡櫃啦，防天花啦，咁同樣做咗肉皮嘅，令到個光澤分離啦。咁入到呢邊嚟啦，呢邊客廳咧佢做咗個滿地台嘅，咁啊師兄又執嚟又出啦，做呢個背景啦，跟住間牆位啦，電視背景，咁啊電視背景咧連埋滿牆做，滿牆做嘅意思咧，我哋呢邊係做唔埋個暗門嘅，呢個房間門啦，做咗個隱形嘅呢個效果。呢個房間門啦，跟住入到房咧就比較簡單啲，因為個客想留大個空間嘅，有張床啦，4隻床啦，跟住呢個梳妝台啦，同埋衣櫃。衣櫃上邊仲咪有吊櫃過埋門邊呢度嘅，多啲收納空間啦。入到嚟呢邊另一個房，咁啊呢個仔房啦，咁啊佢做一個張床，都係4隻床，咁啊呢邊係書台、書櫃啦，轉翻過呢邊做衣櫃嘅。今日現場就係咁多嘢。